Siri、この間辞書を紹介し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恐縮です。 Siri、優しいから結婚してくれ。友達のままでいましょう。どうも大家好，我系 Peggy 先生啊。今次嘅声声开箱咧，就想同你咧开啲私人嘅，噔噔，就系声声部 iPhone 啊。咁啊 ，iPhone 十一都出咗咁耐啦，系做乜而家先嚟开箱咧？一来就系、是、其实声声买咗冇几耐啦 ，OK。之前部 iPhone 十咧就俾我抌烂咗，所以我觉得系通常换机嘅最大原因都应该系咩咧？犯太岁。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即系打日文又好啦 ，search 嘢啦，或者系字典有啲咩好嘅选择咧？今次咧就系想俾大家睇下 Sensei 平时用嘅 app 系乜嘢嚟嘅，咁样睇到呢度系啦。如果中意 Sensei 嘅片嘅话咧，记住咧 subscribe 同埋揿隔篱嗰个 long long 啊，系啊。不如做个 apps 介绍咯，我哋。你哋平时用啲咩 apps 执相到咧？我啊，真系 Snow 嘅信徒啦，系咪？会唔会太执呢个样咯？都是接受自己的樣子是這樣的。新聞 apps 新聞 apps 我不是很多的，老實。其中一個我很喜歡的 app 呢，即始終都是放棄不到的一個 app 呢，就是這個 Naver 的麥當麥。咁話明麥當麥即係咩咧？麥當麥即係一個即係綜合總結的意思啦。呢輪 hit 啲咩咧？我通常都是看這個Naver 的麥當麥就會知得很清楚噶啦。例如係啦，即係無印的新東西咁樣，我就喺度睇。印出蜜瓜梳打，其實咁樣就可以睇一日嘅咯，已經。此外，我覺得咧好推介俾呢個學緊日文嘅同學睇嘅一個 app 咧，叫 Easy Japanese。咁咧佢會將好多唔同嘅新聞網啦，例如係 NHK 啊呢啲咁樣嘅日本網站嘅新聞嘅上面嘅漢字上面咧，加翻呢個 furigana 嘅。咁如果大家係學緊日文嘅話，但係又唔係好識讀嗰啲漢字，咁咧其實就好方便我哋一齊睇。呢單新聞的話咧，佢係會有音讀嘅功能嘅，睇下咯。パリで日本人2人に強盗、重軽傷。YG エンタ、ビッグバングと再契約。今年カムバックの準備に全面的な支援。マジで。雖然係有啲 Google Translate 聲嘅，但係咧高低音一定準嘅，所以冇得輸。此外，仲有啲咩啊？仲有咯 ，Wiki 咯 ，Wiki 一定要裝。我個感覺就係佢。Wiki 的 apps 是老得快很多的，同埋其實很方便嘅。你發現你 search 咗 Kimetsu no Yaiba， 佢可以設定不同的語言，你 search 慣咗嘅語言是乜嘢嘅，然後你想變翻做中文的話只要你撳一撳隔離咧，佢就會變翻一個中文的選項俾你睇噶啦。又或者甚至你想要英文的是有的，太威了 OK。跟住落嚟咧，想同大家講下我用啲咩字典居多。如果大家係熟 iPhone 嘅話咧，其實咧應該知道咧 iPhone 本身係內置咗字典嘅。只要咧去到呢一度啦，撳呢個一般啦，詞書啦，字數，撳入去之後咧，你就發現咧，咦，原來佢咧都有好多種唔同嘅語言嘅字典嘅喎。我哋要日文字典啊嘛，係咪？咁於是乎咧，我哋就 search 咗呢個日文。個日本語轉英語都係有嘅，著咗呢一個 iPhone 嘅字典有咩用呢？犀利啊！呢樣嘢喺 Safari 度 search 嘢咧係好方便嘅，例如係啦，就上 Yahoo 啦 ，search 天氣報告睇下，哇，係就嚟開櫻花啦喎，係嘛？睇睇下咩啊？呢個咩字嚟㗎？咩方啊？咁樣啦 ，OK， 咁咧我哋試下 search 下呢個字啊，咁你就發現咧佢出咗個字典出嚟啦。啊！有英文就冇得輸啦，係咪？你唔識睇日文都冇乜睇噶嘛，係咪？啊 ，Fairy Stormy 係啦。假使你出現一封日文嘅 email， 然後你發現你唔識睇個字，我 Tanoshi Mi 嚇唔識，竟然係咁咧，都係可以調查噶。用 Safari 上網就可以直接拎埋呢個字典用咧，呢一個功能係真係 OK 方便。聽講用 Safari 上網咧，個 security 度係比較高。你用 Google Chrome search 過啲嘢，可能你好快地就會喺 Facebook 度睇到啲相關嘅廣告。用 Safari 咧就應該少啲呢一種情況。我嘅第一本日文字典咧就係俾錢買嘅。咁點解我當初會揀大慈林呢？係因為佢係攞咗 Good Design 大獎嘅。咁咧我都係貪個靚嘅啫 ，sorry。好，例如係咁。除咗你可以就咁直接撳檢索啦，我哋都可以用五十音嚟 search 嗰啲字啦。
亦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慣用句啊，啲咁嘅東西，其實即係你肯睇，你真係睇成日嘅啲嘢。可能你會覺得嚇、啊、買字典，我使唔使俾錢買啊？我又唔係好識咁樣啦。有幾個免費嘅字典咧，我都係好推介俾你嘅。例如呢個魔字，我都覺得係非常之推介嘅。誒，都幾好喎、啊。是。係啦，咁佢嘅發音咧都係唔錯嘅。OK。然後咧，佢咧例句都幾齊。咁咧，同埋佢啲例句全部都有發音嘅。少しも不思議ではない。唔錯唔錯，日文查日文嘅字典有啲咩好推介呢？我就會推介國語英語詞典啊。佢最煩嘅地方咧就係有廣告，天荒地老。你忍得到嗰個廣告嘅話咧，就可以免費享用佢無盡嘅功能。咁咧，佢係同時地咧連動緊四本字典嘅，分別係呢個 Gujisho 啦、Kotobangu 啦、Weblio 嘅呢個叫做同義詞嘅字典啊，又或者係甚至係 Google。即係如果你本三本字典如果都冇你揾嘅字嘅話咧，最快的方法就係 Google 啦。好啦，咁啊跟住咧就講下呢個 folder 啊，呢個 folder 主要裝女仔嘢啦，係啊。特別要推介嘅咧就係呢一個咧 Closet 啦，顧名思義咧就係將你的衣櫃搬咗入去個 Apps 入邊啦。咁咧，只要撳呢一個加掣咧，你就可以加唔同嘅衫啦。你可以選擇影佢嘅相啦，即係你本身有件衫，你可以影佢相啦。然之後咧，亦都可以咧，喺一啲差唔多款嘅 item 入邊選擇一啲東西嘅。啱啦，有件 Uniqlo 嘅藍色。咁跟住咧，我登錄咗呢件 item 之後咧，然後咧佢就會有啲推介嘅襯法俾我啦。每日咧，根據咧呢一個今日嘅天氣啦，襯翻一啲。今日適合的衣服去給你作為一個 reference 的，即是想不到穿什麼衣服的時候，我就會打開這個 apps 來看看。你出街買衣服的時候，你都可以 check 一下你自己做了什麼衣服。還有最常做的當然是打機啦，是不是？大家打什麼機多呢？我呢就打了一隻 game 呢，打了超過五六年了，就是這隻 Pakapaka。 So this, 如果我不小心 send 了一些 line 的 invitation 給大家，你們會生氣，但是大家可以狂 send 一些 line invitation 給我。另外一个游戏咧，我觉得咧，即系除咗卜卜卜个一个非常之富教义嘅游戏，我觉得所有学日文嘅人都可能真系需要试下玩嘅咧，就系呢一个啦，呢个 Vikuban 啊。日文咧系有两只输入法嘅，一个咧就系你对住部电脑都系照打嘅罗马拼音输入法啦，另外一个常见嘅输入法咧，你会见到一个版面咧系有个好似九宫格咁嘅东西啦，系咪？咁咧你推上去咧就会有啊 e u e o 咁样嘅输入法。家阵日本咧七成以上嘅人咧，大部分都系年轻人咧都系用呢个输入法噶啦，年轻人世代咧都系用呢个 smartphone 居多嘅，非常。推介大家用呢個 app 咧嚟多多練習一下啦。呢個 Flickfun 咧係有四個 mode 嘅，分別係呢個生字練習啦、短句練習啦、每日測驗啦，同埋呢個 ranking mode。ranking mode 係可以同呢個網上面嘅朋友一齊鬥下嘅。我哋不如試下，哎呀，打錯字啦，即刻係變細，我有練噶嗱。得咗啦，成绩就系48.65，一分钟，唉，呢啲咁样嘅水牛级啊，话你知真系，睇下我，系我系55852位啊，快啲嚟打赌声些啦。咁咧练得多，我觉得就应该点样都有翻啲成绩嘅，系啦，咁啊，系啦，加油啊，大家。成日去日本的同學應該都正常咧，已經將你哋張 Suica 卡就放咗入去你哋嘅 Apple Wallet 裏邊啦，係咪？除咗可以擺信用卡係信用卡之外咧，我哋最緊要嘅功能就係咧可以擺到呢一個西瓜卡落去電話度，以後咧就唔使攞呢個實體嘅西瓜卡咁樣嘟就可以走得啦。假使你會買好多好多嘢嘅話，而嗰間鋪頭又可以收 Suica 卡喎，咁你就發達啦。只要你有裝呢一個 Suica 嘅。你就可以自由自在咁样增值翻呢一张 Suica 啦，咁咧即系话咧，你可以用呢个香港嘅信用卡啦，然之后咧就入钱落去你张 Suica 卡，咁你咪可以无限嚟碌咯，系咪？即系作为一个老痴嘅典范咧，都系非常之注重呢、这个地图 app。我就好常用iPhone 内置嘅 map 嘅，一个地图咧最紧要系知道而家自己喺边啦，同埋我要去个目的地去边啦。佢嘅带路功能咧系好。
過 Google Map 嘅。咁啊，基本嘅啦，佢會 show 曬啲咩路線啊，又會 show 俾你睇最近有啲咩嘅航線啊。佢好嘅地方咧，就係咧，佢係個箭嘴好快，我只要一撳箭嘴咧，我就會翻翻嚟原來嘅地點啦，然之後我就可以即刻叫佢帶我去最近嘅路線噶啦。如果唔識睇地圖嘅人咧，我係極度建議大家係用翻 iPhone 入面嗰個地圖嘅。你可唔可以補裝啲相機翻？你過嚟。我拍得太耐啦，所以呢只貓唔開心啊！而家 ，Coco 你可唔可以借借 ？Coco 你可唔可以唔好撞我電話？唔好咬得佢啦。剩翻落嚟嘅係音樂 apps 啦，我都中意沖涼嘅時候就開個收音機嚟聽一下，本身咧就用開兩個收音機嘅 apps 嘅，一個咧叫做 Radio Nippon。咁咧佢就好多日本嘅電台咧都可以聽到噶啦。咁咧呢一個叫做Tune In Radio 啊，咁咧 Tune In Radio 咧其實咧係可以聽到同地方係甚至香港嘅電台都係有曬嘅。當然啦，如果你話要講日本電台齊全咧，就一定係頭先嗰個，另外呢一個係有齊曬其他地方。咁我中意聽下美國又得係咪？我聽下歐洲嘅又得咁樣。如果大家對呢一條片有啲咩意見，我都好想聽翻，睇下有啲乜嘢可以改進啦，或者你下次想啊，我其實仲想知多啲關於iPhone 嘅呢啲 apps 喎，又或者係啊學日文有啲咩好嘅話咧，不妨咧都喺下面留言。中意聲聲嘅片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咧就記住撳埋隔離嗰個鈴鈴咧，咁你就會知道聲聲咧幾時有新片 upload 噶啦。記住 follow 埋聲聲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啦，係咪可以完啊？酷酷，我拍完啦，我可以同你玩啊！講完拜拜就可以去玩啊！好啦，拜拜，你望住我先，酷酷，哎呀，按住我鼻，好啦，麥丹尼，麥丹尼，咁我走啦，好啦，麥丹尼，啊 ，Siri 大丈夫？大丈夫です。